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酒肉朋友，又係我 Dicky 咧，同大家周圍去揾嘢食嘅時候啦。咁啊，今日同大家去邊度揾嘢食呢？其實咧呢一間餐廳咧，我之前咧就幫襯過噶啦。咁我就覺得佢啲嘢好好食。咁但係其實佢當中咧有一個咧肉餅咧係好好食嘅，唔係大圍，亦都唔係元朗，係邊度呢？就係呢度大角咀。我哋入去啦。今日咧我就嗌咗幾個呢度嘅招牌菜，咁啊都係老闆推介啦，咁啊落咗 order 噶啦，等食，客氣收鬆，食少好多。食飯之前咧，梗係飲我最中意嘅凍檸茶啦，咁啊呢度嘅凍檸茶咧個茶味咧都唔錯嘅。大家睇下裏面先，哇好正，好吸引。其實咧，裡面用日式叉燒做餡咧係好少有嘅，同埋咧睇下啲蛋啱啱熟，仲有蛋汁嘅，係咩口感咧？即刻試下先。哇，睇下，真係要好大個口喎！好嚟啊！好豐富嘅口感，叉燒蛋，仲有啲生菜，有啲番茄，感覺上咧好味之餘咧，你唔會覺得係油膩嘅。頭先咧，老闆娘咧仲話咧個叉燒係自己整添喎，咁我覺得咧仲更加有食。哇！呢個酥皮湯咧真係好靚喎，佢嘅顏色咧焗到好金黃。嗱，酥皮湯咧其實係我其中一款咧最中意飲嘅湯嚟嘅，咁但係呢一個嘅酥皮湯咧我都未飲過，點解咧？因為佢係酥皮泰式冬陰功海鮮湯，正，試下先。哇！裏邊有好多海鮮啦，而家眼見咧就蝦啦，有魷魚啦，同埋有青口嘅。咁通常咧我就會試一試個湯先嘅。好味啊！酥皮湯咧就一定係好熱嘅，因為佢係焗出嚟噶嘛。咁呢一個嘅冬陰功嘅湯咧，其實佢嘅甜酸辣鹹咧，佢都好平衡嘅，所以飲落口咧，你會覺得咧係好溫和嘅，好好飲。同埋咧呢一個湯嘅精髓咧，就係將個酥皮浸落湯度，輕輕一下好啦，跟住然後即刻咧就燴少少湯，好似我而家咁樣一啖過，滋味無窮啊！哇，原來仲有蜆添啊！哇，正啊！好味好味好味！哇！呢個咧犀利啦，佢叫做咧招牌披薩咁大手工肉餅煎蛋飯。咁我覺得佢唔單止好似披薩咁大，好似我塊面咁大。不過其實我塊面咧就唔大嘅。嗱，呢個肉餅咧，你睇落去咧就煎得好香口啦。咁我而家我試一試先，一啖過，外脆。首先咧，你吉落去咧，嗰下嘅感覺，你已經覺得唔係話好死死實實啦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擺落口咧，外脆內軟啊，即係一啲都冇誇張啊！外面係焦脆嘅，好香啊！裏面咧係好軟熟，同埋咧係好多汁嘅，一啲都唔乾。撈少少蛋汁食先，跟住加埋個飯，哇！三重嘅口感啊！我覺得食肉餅一定要有飯。咁呢個飯咧，其實佢仲有一個亮點嘅，就係呢一個嘅薑葱啦。咁呢個薑葱唔係我哋平時食開嗰個薑葱嚟嘅，係老闆咧佢係一個嘅秘方。咁啊，除咗薑葱之外咧，仲有啲自家製嘅豉油啊，同埋其他嘢咧，咁啊撈埋一齊嘅。
嗱，頭先咧就三重口感啦，有蛋啦，有肉餅有飯啦，而家加埋呢個薑葱，自家製薑葱，四重口感，哇！真係豐富到爆啊！真係，我就咁試下薑葱啊，不如，哇！真係唔同喎，我覺得佢多咗一個唔係就咁鹹嘅味嘅，應該係好似啲醬油味。好，四重口感，好味，同埋咧呢個肉餅咧好厚身㗎啦，所以你咧咁厚咧，你嗰個口感咧仲豐富，好味，非常好味。跟住咧就試下呢個海南雞飯先。通常咧嗱，我就咁會試下個原味先嘅，試個雞。佢個雞嘅香味咧好濃啊！即係有啲人話咧雞有雞味嗰啲咧，咁佢真係好有雞味嘅。呢個汁咧睇落去咧有啲似泰式生蝦嗰啲汁啊。不過我覺得佢應該仲豐富啲添喎，睇落好似有啲辣椒啦，有啲好似芫茜啊嗰類嘅嘢。咁點一點呢個汁先？點完個汁咧，嗰個味道嘅層次咧豐富好多㗎。咁啊，正如頭先我講啦，個汁咧佢好似嗰啲泰式生蝦嗰啲汁嚟嘅。另外咧，海南雞飯咧有一樣最緊要咧就係個油飯啦。嗱，佢呢個油飯咧睇落去就係應該有少少黃薑粉嘅，好靚啊！佢又唔覺得好油好膩嘅，同埋咧裏面咧有淡淡嘅嗰啲叫做班蘭葉啊嗰啲味啊，好清香嘅。咁如果你食咗呢個海南雞點咗嗰個汁咧，食呢個咧，你覺得咧好似 balance 翻嗰件事咁。哇，好味啊！停唔到口啊！食咗嚿先。同埋大家睇真啲咧，你見唔見到咧呢個雞呢度咧有啲啫喱嘅？好啦，咁啊做一個總結啦。咁首先講下用餐環境啦，我就覺得咧好舒服嘅，台與台之間好寬敞，同埋樓底好高。咁另外一樣最緊要咧，當然係食物質素啦。咁大家頭先睇過我哋食嘢嗰啲嘅畫面啦，嗰啲質素啦，其實係非常之好，好啱我口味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嘅餐牌咧，其實有好多嘢咧，我都未食過嘅。咁所以如果你嚟呢度試過，覺得好食而我又未食過咧，介紹俾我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記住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，留意我哋嘅 Facebook 啦，同埋我哋嘅 Instagram 嘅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